咁咧有3個 point 想同大家講嘅。咁第一個就係我經驗豐富啦。咁我有好多場合咧，我都係做一個講師啊，或者一個嘉賓去講嘢咁樣嘅。咁而我亦都係一啲我嘅資格咧，就係、譬如中間藍色衫嗰個咧個 THX 就係啲家庭影院嘅聲音嗰邊嘅調教啦。而另外上面嗰幾張咧就係、一個叫 ISF 就係畫面嘅調教。我唔單止有呢個資格，我仲要係佢哋嘅助教。咁咧右下角你見到嗰班係豐澤嘅一班 sales 都係我培訓嘅。左下角嗰個咧一個叫 Marty Vincent 嘅，我都有跟過學嘢嘅。如果你識音響咧，你一聽到 Marty Vincent 你就會呆咗喺度啦，點解會你會見到佢嘅咧？咁好啦，呢啲都係一啲我嘅業績啦，我做過嘅。咁有左上角左下角嗰個咧係一套180萬嘅音響，係其中一套我最貴嘅賣得出嘅音響。咁咧左上角嗰個咧就係、一套我賣俾客28萬嘅無線咪，28萬真嘅，喺啲演唱會裏邊啲歌手揸住嗰套嚟嘅。右下角嗰個係玩具大王嘅蔡志明嘅屋企，就係我做嘅。咁呢啲係我舊公司啦。左上角舊公司嘅相啦，右下角咧就係好少嘅音響人咧，可以將隻 subwoofer 隻超低音喇叭咧放到櫃裏面嘅。呢個可以同好多嘅室內設計師去配合翻，點樣去等佢容易啲去做到個櫃啦。咁呢啲都係我嘅業績。係啦，學校同埋啲寫字樓啊嗰啲咧，我都有做嘅。好啦，第二樣嘢，咁我會以客為本嘅。咁我都有做一啲代理嘅，啲器材代理，譬如中神啦、擴音機或者嘅 CD 機嗰啲啦。咁百力嘅高級嘅音響線啦 ，Compact 就係一啲代一啲外國嘅廠去做代工一啲喇叭嘅，係賣啲幾十萬嘅喇叭嗰啲，係佢喺大陸代工嘅。而另外一啲咧就係啲電源處理係我自己研發出嚟嘅。咁咧，頭先你見到硬實力我好夠㗎啦，你基本上你講得出嘅音響器材我都可以攞得到買得到㗎啦。咁而軟實力咧就係咧，我會為每個客人咧度身訂做佢嘅需要嘅，就翻佢需要。我會問清楚佢究竟你需要啲咩啦，用途係咩啦。你甚至乎啲器材顏色係咩啦？甚至乎你要唔要見到啲器材㗎？可以全部收埋晒，你見唔到，但係啲聲啊畫仍然好靚嘅。係啦，另一樣嘢就我發覺咧，啱啱去完個 Power Camp 之後咧，原來我有一個結構性嘅思想嘅。點樣樣咧？就係、除咗我會要求咧有晒啲 schedule 啦，有晒啲器材嘅 list 啦之外咧。每當我睇完份 plan 或者去到現場咧，我嗰個立體嘅一啲畫面咧喺我腦裏面嘅個投影機喺邊個位置啊，尺寸係幾多啊，要用咩螺絲啊，究竟隻手要揸住咩工具啊，咁呢啲係好立體嘅。咁我以前都唔知嘅，原來我結構性嘅思想咧會有啲咁嘅情況嘅。咁所以亦都係其他人遇到啲問題嘅時候咧，我好清楚話到俾佢聽咧，究竟點嘅。咁而咧，我亦都係中意解決困難嘅。咁咧就係有一次阿 Kitty 嘅一個即係我哋前嘅會員咧，阿 Kitty 佢遇到一個問題，佢佛教活動有個問題，嗰啲喇叭擺喺3個圓圈紅色圓圈嗰度咧嘅時候咧，啲聲回音大到咧根本聽唔到嘅時候，我去到一睇到咧，就將3隻喇叭聚翻埋一齊咧，就解決咗個問題啦。而跟住咧，我亦都會喺調教聲音上面咧有個心理學上面嘅積極嘅休息，就係、心靈放鬆，點樣令到你好舒服。電影咧就令到你好似入咗套電影裏面咁㗎。喺嚟緊11月尾咧，我會有個試聽會俾大家睇下古 Sir 嘅一個私奏度啦。咁我會出俾大家到時報名啦。咁點樣幫到我咧？咁好多人唔知點幫到我喎。咁咧就係、先，我有呢張卡片咧。就會擺上去網上邊，俾你哋咧去即係有朋友
對音響有需要嘅時候咧，可以俾佢哋睇嘅。睇咩咧？就係中間呢對大喇叭啦。咁咧你見到係暫時全香港聽歌喇叭裏面最大張，呢張唔好影啊，因為呢班老細嚟㗎。係啊，你俾呢張俾佢就唔得嘅，係啦。咁好啦，呢個喇叭真係我親手做出嚟嘅，賣係268萬嘅。咁咧呢對喇叭喺灣仔係有對實物嘅啦，咁要試聽可以嘅。咁而有歌手話陳海榮咧，都係因為中意個樣，所以用咗佢嚟做個唱片嘅發布嘅。咁咧就係有人話有對音響有興趣咧，你先俾張相佢睇。佢問咧，你就同佢講阿Patrick 張咧就經驗豐富嘅。佢再問嘅話咧，阿 Patrick 張咧就會幫你去度身訂做一套啱你嘅影音系統。如果佢話對喇叭好大興趣嘅話咧，對大喇叭好大興趣嘅話咧，你可以同佢講，你公司有嘅話咧，會多啲人上嚟。你如果係開酒樓啊、餐廳嘅話咧，你會多啲人上嚟一個景點度影相啊嘛。如果你公司嘅話，等於匯豐銀行有兩個獅子咁樣，一講起一對獅子咧，就會諗起你公司㗎啦。如果你想喺屋企人啲親戚朋友度咧有得威咧，呢個喇叭幫到你嘅，你買咗你就得，你就可以㗎啦。咁咧我專業 follow 啦，仍然係呢三個：李嘉誠、馬化騰同埋Bill Gates。當然直接嘅唔會有嘅，但係如果你身邊有接觸到佢哋呢個階層嘅人嘅時候咧，可以推薦我呢對喇叭俾佢哋。唔該晒。好啦，我哋俾多啲熱烈嘅掌聲佢啊！